大家好啦，咁我叫做 Scarlett，咁大家都喺 Fever 裏面咧叫我做花師奶嘅。咁花師奶個名係點嚟呢？就因為我女叫花花啦。咁啊長話短説啦。咁想講今日呢個題目呢，不是迷路，而是寫自己嘅劇本。我覺得劇本我嘅定義呢係我嘅人生。係啦，咁講下少少嘅職業都有啲關係嘅。咁我係一個人生規劃師啦。咁其實呢個名呢好似好勁咁嘅咩師，咁係因為我公司嘅啫。咁我小妹呢就喺呢個周大福人壽度做理財顧問啦。咁佢俾咗個好靚嘅名我哋啦。咁細個覺得咩師梗係勁啲㗎啦，律師乜師係嘛，全部啲師都係勁㗎啦。咁所以呢個名幾好喎，咁都幾熱愛嘅工作。咁但係呢，呢個工作喺我其實做咗15年㗎啦，呢個行業係啦，咁不間斷嘅15年啦。咁當初入行嘅時候呢，我都曾經係即係打過工啦，又做過小生意啦。咁當然都係唔係咁順利嘅。咁但係呢，就機緣巧合認識咗我嘅拍檔啦。咁佢就同我講做保險其實同做你生意一樣嘅啫喎，你都係用時間啦，你要管理人啦，但係你唔使擇貨喎，幾好啊！咁我OK 啦，咁咪試下咯。反正我都係出翻去打工3個月試用期，咁3個月試用期唔啱，我可以做緊工啫。咁但係點知一做呢，就做咗15年啦，直到依家。咁做呢一份工作，我覺得係開心嘅，因為我個人呢都幾正面嘅，我覺得係啦，因為樂觀啦，咁我覺得可以幫到好多人喎，咁幾好啊！你上工作，咁但係呢，發覺自己呢都因為太被寵愛啦，屋企呢，我有4姊弟啦，咁父母都係因為做生意啦，咁所以算係小康之家，咁我覺得有點任性嘅，咁呢，所以呢，就冇好努力咁頭嗰幾年去做好呢份工，但係直至到2017年啦，咁我諗我媽咪呢就確診咗腸癌，係啦，末期嘅腸癌。咁呢，佢係我人生第一個客人呢，去 claim 危疾同埋 death claim 嘅客。咁呢，呢一個經歷呢，好讓我去終於明白一份保險點樣去幫到一個家庭或者係係咯身邊嘅人啦。咁感恩地雖然佢真係返咗天家，但係我就覺得嗰刻開始迷失嘅方向啦。我做呢份工為咩呢？咁但係可能真係要好長嘅時間去療傷，我形容係啦。咁但係當然即係冇睇好似嘻嘻哈哈咁，但係呢，都暗暗地呢，都有時都有傷感嘅位啦。咁但係呢，我又覺得繼續我係好熱愛呢份工作，我點樣再將呢個正能量去 share 俾人呢？因為我覺得我父母都係一個超級嘅giver 嚟嘅，佢哋係喺做生意上呢都有好多嘅好朋友嘅支持啦。咁同樣地，所以我覺得我呢份工作人哋話做保險斷六親嘅喎，但係唔係咯。我覺得我相識滿天下，我覺得我好多因為客人可以變朋友係啦，或者甚至乎係我試過洗樓認識咗啲客，一做就做咗10幾年都有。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喎，真係好中意份工喎。咁但係當然相信媽咪嘅事件令我自己深深嘅感受點樣去真係將嗰個心去擺喺我啲客人度，或者喺係啦客戶方面啦。咁所以我覺得我越做係真係好開心，好喜愛呢份工作嘅。咁但係當然啦，之後頭先聽到係咪疫情啦，種種嘅事情，咁我再次經歷人生嘅低谷啦，喺工作上遇咗啲樽頸位，咁亦都有情緒病添啦。咁所以就我喺23年呢，就機緣巧合就入咗 BNI 啦，係真係咁啱嘅啫，唔係想講 BNI，但係點解講 BNI 呢？因為原來呢度咩90係嘛？新加坡非正式統計，竟然咁多 BNI 人咁呢單嘢又點樣完成呢？咁我覺得 BNI 係我諗住嚟識新朋友㗎，即係擴闊圈子啊嘛。但係點知呢，入到嚟呢，有好多識嘅人喎，其實包括我細佬啦，都其實一早都係喺遠處圈啊佢先係啦。佢多謝今日嚟撐嗰場啦，亦都係一陣先介紹下咩計我事㗎唔得，一陣先計係啦。跟住仲有好多好朋友今日嚟到，你係最靚仔嗰個呢？係啊，係冷靜啲，補翻3秒，補翻3秒，係啦。咁跟住呢，就知道 BNI 對因為細佬喺佢工作上面佢已經接近10年嘅會員啦，咁亦都同我分享 BNI 嘅好處。咁其實我就慢慢自 explore， 但係當我真係唔好想入佢個，我唔受資格入咗佢個分會啊，咁所以我就出去 explore 啦。咁感恩地入咗非凡啦，係啦。咁然之後呢，好癲地呢，我撞翻阿 Paul 喎，咁識咗阿 Paul 其實唔知幾多年啦，係咁，但係咧竟然喺 BNI 度可以 connect 翻咁樣啦，咁亦都知道 hit 咧有好多好似我呢啲咁過度活躍症嘅人出現咗，就好似 Becky 同埋 Yvonne 又唔知點解會攬埋一齊。我知道有個夜晚頭先講過啦，星期5個場，我話次次都搞夜晚，搞錯啊！我真係嚟唔到嘅喎，我湊仔㗎嘛，大佬，咁點嚟啊？咁我就發癲佢講整個上酒啊，唔該，我幫你吹雞，叫啲媽媽嚟，跟住。咁於是者呢，就呢件事就成就咗啦。咁你一個小嘅總結啦，我覺得雖然我覺得好似自己曾經迷失，或者仲有點而迷失，但係我覺得呢，我喺
感恩地喺 BNI 度讓我認識到咁多，有可能好多人都唔識我啦嚇。咁但係呢，我嘅劇本就係我嘅人生啦，就繼續點樣去行嘅時候，借助 BNI 呢個平台 Givers Gain 我真係好中意。係咯，喺好多學習當中，所以我好感恩有即係 Yvonne 呢個場地，其實真係要俾租嘅。大家可能喺呢個我哋叫咩衛星會議係嘛，可以租呢度嘅嗬，係幫佢賣廣告先嘅，冇夾過嘅。但我覺得佢真係好好，即係俾咗呢個地方大家。咁啊，所以我都會全力 support。我希望自己都可以做好我嘅演講啦。即係雖然工作要講嘢，但係演講其實係另一層次嚟嘅。大家見到應該好緊張嘅，其實係啦，已經圈晒我啦。所以咧就去到呢度，最後咧想送個祝福俾大家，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Thank you，thank you。